王母娘娘駕到，今日請到阿施小姐嚟接受我哋訪問啦。咁啊，即係我都識咗你好耐啦。第一，第二就係好多年前啦，就可以幫你處理過啲鬼怪嘢嘅。係啊，嗰陣時就因為細個嗰陣時，其實我應該係10零20歲嗰段時期咧，喺屋企係有一段時期係經常發惡夢，同一個惡夢嘅。然之後嗰陣時冇你諗住冇乜特別嘢啫，當發夢啫。係啦，發夢啦。點知嗰年頭咧就識到你啦，係啦，跟住咁就咁啱可以揾到你幫手。咁嗰陣時你又上到我屋企啦，係啦，跟住就話其實屋企嗰陣時都多問題嘅，都有幾隻喺度嘅，同埋我印象中記得係話拆咗旗，係啦，跟住就當然就係揾你處理咗，咁就。其實之後都冇乜特別，都冇再見到任何嘢啦，喺屋企。即係冇再發嗰個夢啦。冇再發夢，你亦都冇再喺屋企見到有鬼怪咁樣咯。係啦。咁原因記唔記得係咩原因啊？點解會惹翻嚟啊？真係唔記得啦，太多年前啦。係你阿媽裝香啊嘛。係啊。整咗個觀音，好似個觀音係唔知點樣自己砌。好似個圖係啦，自己編織定點樣整個圖案咁樣，總之個觀音像嚟嘅。係啦，跟住就整咗個香爐，嚟裝香。原來係冇觀音喺度嘅，就請咗啲遊魂野鬼坐咗上去。係啦，係啊，你一講即刻醒起啦。咁但係總之蘇輝佢整完之後，其實都幾年都冇再有任何咩問題啦。係近期啊，早2個月開始就自己身體唔係咁好，然之後咧就突然間就都係揾翻你哋問一問啦。係啦，都有一輪噶咯，你唔係咁舒服噶都半年啊，大半年噶。係啦，跟住就問影響咗你啲咩咧？個大半年左腳啊，左腳啊，膝頭。我嗰陣時以為自己小問題，其實好搞笑嘅就係咧，我次次想 book 去睇醫生咧，都硬係 book 咗噶啦，但係硬係去唔到嘅。係，即係左手左腳喎，即係唔俾你醫好喎。係啊，嗰陣時仲要係夏天嘅時候嚟嘅，一 book 咗諗住去啦，哇落大雨，超大雨咁，又紅色暴雨又打風，咁完全去唔到。咁你個腳又痛啦，點去咧？濕滴滴咁啊！係啊，跟住就冇辦法，跟住就咁啱都係，因為我媽咪係啦，媽咪先嘅，媽咪係嗰一排咁啱係身體唔舒服，佢就算睇咗醫生都係話瞓唔着，嗰啲各樣嘅嗰啲一瞓喺張床度就覺得成個人唔聚財啊！跟住就係揾咗你哋問一問啦，問一問之下就原來佢帶咗3隻樹妖翻屋企，樹妖係啊，好記得㗎。跟住佢話係原來因為佢咁啱嗰排又走翻去唱歌啊，去好似紅磡嗰邊唱歌，係啦。你哋就話係佢坐咗落人哋度，即係嗰隻樹妖喺度聽歌，係啦，佢就啱啱坐咗落隻樹妖度，跟住就跟咗翻嚟，跟住就係啦，都係揾咗你哋處理咗。咁之後嗰一日咧，佢勁安心。嚟緊即係 keep 住都係瞓得非常之好，係啊，清咗啦，清咗舒服晒，係揾阿邊公子搞嘅佢，係啦冇錯，跟住就原來先引申，原來我都有問題嘅，原來我個膝頭咧又關事嘅喎，係嗰陣時蕭公子就係講話我原來係應該十年前，係10年前原來自己跌咗唔知，係完全冇諗過會有呢個問題，即係跌咗嬰靈，係啦，有 BB 跌咗唔知，跟住就。係咯，都係揾你哋處理咯。咁嗰陣時處理完，好似個嬰靈帶咗2個啲遊魂野鬼，俾嗰啲遊魂野鬼教壞咗。係啦，之後仲要我身體差，唔止膝頭哥，原來我腸胃都差，一直都係差嘅。原來阿蕭公子就係話俾我聽，佢係原來擺咗喺我個死啦腸嗰度，腸定胃啊？胃同埋個肝，所以我瞓得唔好，同埋食咩屙咩。係啊，係，咁好慘咯！我瘦咗好多嗰排，係啊，跟住處理咗之後咧，有樣嘢好神奇嘅咧，就係咧，我本身諗住有一排喺公司同屋企都聞到煙味，係嗰啲好甜嗰啲水果嘅煙味。水果煙啊？係啦，我以為自己喺屋企樓上樓下咁樣，你人哋食煙有啲傳咗過嚟唔出奇啊。係，跟住。都算係，嗰個禮拜我都冇乜嘢嘅。跟住直到有一日，我翻到公司都聞到同一陣味，你冇可能噶嘛，係咪先？
咁啊真係奇怪喎！即係屋企又聞到嗰陣味，即係最多懷疑係隔離屋，係咪先？咁如果公司有味又真係係啊，跟住就忍唔住再問一問蕭公子係咪又有啲咩事啊？我係跟住蕭公子就幫我 check 啦，check 完之後就話原來上次走咗嗰兩隻咧，佢唔甘心啊！哦，係啦，佢唔憤氣，係啦，佢好遠距離咁樣揾啲煙味去整蠱我，係啦，咁最後都係又要拜託蕭公子幫我處理咗。但係佢遠啲，係我印象中係記得佢話唔知幾多公里之外唔可以再翻嚟噶啦。咁疏忽當日我已經冇再聞到，當晚已經冇啦。啊，好幸福啊！嗰陣時我仲以為自己有啲咩問題，係咪又要再睇醫生啊？冇啊，跟住就冇再聞到煙味啦。係啊，叫做咁隻腳好似話放咗啲其他法器落呢度噶。隻腳係小朋友放咗個玩具，係個變形金剛。變形金剛係，所以放咗個變形金剛隻腳度，所以一路痛。係一路痛一路卡住行樓梯又酸又軟咁樣咯。嚇！而家基本上都冇乜大問題㗎啦，隻腳。即係總之清完之後就行得走得啦。係諗住睇醫生都，我諗可能都唔使攤翻，健步如飛而家。係好多，完全冇問題咁滯。即係清完就屙都冇屙啦。少咗好多咯，咁可能本身自己腸胃都差。嚇！係，即係起碼冇咁樣食乜屙乜啊。好嚴重喎。哇！你半年你都唔發覺嘅嗰一啲，半年冇，我諗住可能係隻腳真係自己跌親啊咁樣，因為我唔小心跌到噶嘛，係啦，諗住都冇乜嘢，跟住跌到諗住可能睇個醫生咁樣應該 OK 啦，點知但係去極又去唔到，自己又實情係唔小心定嗰啲鬼怪搞你咧？唔知都唔知，係哦，咁但係而家搞掂晒啦，係啊，完全冇問題，瞓就瞓得安樂咗啦，好安樂，好安樂，連發夢都冇發，即係唔知你翻嚟揾我哋 check 嘅喎，正常要隔咗幾年唔可以隔太耐。係啊，我哋而家都發覺係嘅，即係真係2-3年都要 check， 2-3年都要 check。心安理得。係啦，如果最穩陣，梗係每年 check 啦。係啊，穩陣啲啊。咁仲有，我記得我老公係老公係啦，最好笑係好尷尬添。好尷尬。係啊，我老公原來都係有少少領咗嘢嘅嗰陣時。瀨嘢。係啦，咁就係咁啱咧，有一段時期。係，佢係喺屋企都係咁發夢，咁佢發啲咩夢咧？好好笑，又攞女撩佢嚇，攞女係啦，又攞女撩佢，跟住咧咁啱嗰次咪揾你哋 check 完之後，我即係我自己個單啦，跟住 check 埋佢啦，佢原來咧佢就有隻女鬼跟住佢嚇，係啦，就擺咗啲法器啊原子筆喺佢個性器官度係啦，跟住咧，佢都係處理完之後咧，佢就自己都話個感覺係唔同啲嘅，係舒服晒啦，係啦，冇咁成日有嗰種意欲。哦，因為嗰個裸女成日想誘惑佢。係啦。哦，因為如果女鬼咧，通常吸男人係精氣神。係啊，即係精氣神。咁你諗下啦，嚇，所以佢就會越嚟越攰咯。哦。同埋佢係。即係嗰啲嗰啲鹹濕鬼啦，我叫做女人嘅鹹濕鬼啦，就想迷惑佢咯。係啊，即係如果嚴重嗰啲會攞命㗎。係啊，最嚴重嗰啲係攞命嘅，好危險嘅。其實嗰啲就反而係啊，咁清咗搞掂晒就最好咯。係啊，冇事。係咪啊？安樂晒，搞掂晒。咁今次呢啲都係阿蕭公子幫你處理嘅喎。係啊係啊，多謝蕭公子。多謝蕭公子啊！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好，拜拜。